弟兄姊妹好，我喺度都想繼續上次未講完嗰個題目，係聖經對以色列人預言吓第一篇。講到我哋講到神對亞伯拉罕、以撒、雅各吓所應許嘅一塊地一個國，叫佢得福。咁我哋講過呢塊地咧，其實係好大嘅，大過我哋今日見到嗰少少地方吓，可能神有一日就會俾咁大塊嘅地佢哋。咁又講到以色列咧，聖經預言以色列會立國，呢個國家有分裂，咁果然咧，佢哋就成為一個國家啦，有王，甚至最後咧有皇帝。咁呢個國家咧又分裂為兩國啊，南國、北國。咁北國咧就俾亞述擄咗去，正如先知講咗好多次吓。南國咧就俾巴比倫擄咗去，先知又講咗好多次，佢哋唔聽話，咁咪係繼續啊，係俾擄去。咁然之後咧，就聖經預言猶大咧就會喺巴比倫回歸，咁啊果然啊古列就俾猶大人翻嚟重建耶路撒冷同埋聖殿，咁咧有名嘅古列原著我喺聖經考古學我已經提過啊。咁然之後咧就預言耶路撒冷咧就會被重建，聖殿重建，咁啊當然呢個亦都係古列宣告嘅，即係跟住落嚟嘅一啲嘅結果。咁啊結果咧就真係耶路撒冷城聖殿重建，佢哋有佢哋嘅第二聖殿啊，呢個時候啦。嗱，咁聖經咧仲繼續有好多嘅預言啊。第一咧，佢就預言羅馬人會入侵耶路撒冷，同埋聖殿會被毀，猶大人會被逐出家園。話呢個好多事情發生啊！我哋逐個逐個睇下。就聖經預言羅馬人咧就會嚟攻擊以色列人。咁呢個預言咧就從一早啦，從申命記即係摩西時候一主前1400幾年嗰陣時候。咁佢就摩西講過一段說話，佢話耶和華要從遠方帶一啲人民嚟，嗰啲人好似飛鷹一樣攻擊你。呢個民嘅言語你又唔懂嘅，咁啊嗰啲人咧就好兇惡嘅，又唔顧惜老年人咧，將所有牲畜地出產冷滅晒，連你都滅絕晒啦，唔留俾你嘅。咁到底佢話呢個遠方嘅人係邊個咧？咁就好多人同意呢個係羅馬。點解有可能佢亦都係講到巴比倫同亞述啊？但係巴比倫同亞述咧就唔係，當時嚟講唔係遠方，即係遠方而言語佢哋又不懂咧，就睇個樣唔係亞述同埋巴比倫。仲有一樣咧，就係羅馬軍隊嘅旗幟上面有一隻鷹嘅，所以好多人都同意，咁啊好可能係講到摩西呢句說話，好可能係指到羅馬啊。咁我哋都知道咁後來咧，從主前63年一直到主後313年，以色列人都係基本上喺羅馬人嘅統治之下。第二咧就係講到聖殿會被毀啦。聖殿會被毀咧，頭先都已經提過啦。但係咧，耶穌好清楚咁講一件事，佢話咧，喺馬太福音24章嘅講話，佢話我話俾你聽，將來呢度冇一塊石頭留喺石頭上不被拆毀啊！咁其實我哋可以快快脆睇一睇呢幅畫呢個係剩翻嚟，今日剩翻嚟聖殿嘅外牆一個圍牆，唔係聖殿本身。仲有嗰度啲石頭咧，真係已經冧到咧，唔係冇一塊石頭喺另外一塊石頭上邊，所以從耶穌講嘅說話咧就一模一樣啊！聖經講嘅說話係好照字面咁嚟應驗嘅。咁仲有咩咧？聖經仲話咧，耶路撒冷會被圍困，同埋會被毀滅譬如咧，彌迦書3章11節嗰度咧就咁講啦。佢話咩咧？首領又行賄賂，賄賂審判嘅人，咁先知咧就為銀錢占卜，總之就完全冇公義啦，又唔按照神嘅律法去做事。咁所以咧，佢話耶路撒冷必變為亂堆。
咁啊，耶路撒冷個變為練堆呢件事情咧，原來耶穌又喺路加福音度亦都講過。佢喺路加福音19章21章佢都講，裏邊都係咁講。佢話耶路撒冷被兵圍困，你就可以知道佢成為荒場嘅日子吓。咁係咪真係成為荒場咧？咁啊，原來咧，根據即係世俗人嘅歷史啊，點解我話成日唔係因為世俗人歷史可信咧？咁就證明第一佢唔係故意，因為係基督徒，所以幫聖經講說話吓，即係佢將個歷史事實講出嚟。哦，原來同聖經一樣。你話咧，原來第一次咧就原來羅馬嘅提多將軍啊，人人都知道好識得佢噶啦。提多將軍咧就攻入耶路撒冷。咁啊，圍困咗幾個月之後就毀滅咗呢個聖殿，毀滅咗張城。嗱，原來佢係70年主後70年啊。咁咧正值係逾越節時候咧，咁個羅馬軍隊咧就開始攻耶路撒冷啦。攻咗之後咧就攻咗2埲圍牆，咩但係攻咗2埲牆，但係猶太人咧就繼續對抗。咁啊到70年啊，即係過重一年8月嘅時候咧。咁啊，羅馬軍隊就入到去耶路撒冷，就放火，就燒咗第二聖殿，就佔領咗整個耶路撒冷，並且夷為平地。嗱，呢個係維基百科講噶。咩話咧？完全係應驗咗喺聖經裏邊所講嘅吓。我哋又可以睇一幅圖啊。呢個咧就係提多凱旋門裏邊今日仲喺度嘅一個雕像啊，就係只講到嗰啲軍隊咧就帶咗一張擄掠咗聖殿裏邊嘅，譬如燈台啊，嗱呢個號角啊，仲有好多畫咧，呢幅比較清楚，咁就紀念嗰個提多將軍嘅英雄史。咁我哋翻嚟啦吓。仲有咧，唔止聖殿咧就被燒被毀，耶路撒冷咧就夷為平地，仲有啲猶太人咧就被趕到去列國嗰度。咁原來咧又係摩西就已經講咗啦，喺申命記嘅時候已經即係主前1000幾年1400幾年，佢已經講嗱，譬如申命記嗰度講話。佢話咧，如果你哋以後雕刻偶像啊，好似咩形象敗壞自己，喺做神眼中可為惡嘅事啊，看為惡嘅時候，惹佢發怒，咁你就唔能夠喺嗰個地上面長久，必定進行神將佢哋滅絕吓。咁以西結書咧主前大概500年咁又講啦，咁佢話我要將你哋分散喺各國度四方分。在所各國中就人哋就知道我係耶和華嘅。咁啊，仲有何西阿書就講佢哋漂流喺列國當中。我哋就陣間睇一睇佢點樣漂流有記載，因為呢個係比較近啲嘅歷史嚟添，就仲容易去證實聖經嘅說話。仲有一樣咧，就係以色列地會變為廢墟咁咧又係摩西一早就講咗啦。然後又有其他先知書講嘅因為啲摩西話咩咧？佢話講到佢哋唔乖神要罰佢哋嘅手要點咧？佢話有硫磺鹽魯火跡冇耕種冇出產同所多瑪俄羅瑪所多瑪同俄摩拉一樣咁樣。點解？原來咧佢話就係因為人就話呢啲人咧為離棄咗佢嘅神嘅話咁以賽亞書咧6章嗰度亦都講到話，咁將來佢哋嘅城邑荒涼無人居住，耶和華將人遷到遠方，咁境外啲土地就撇下嚟。咁我哋都知道呢件事係咩時候發生，就係主後70年，呢個係現代歷史，可以話俾你聽。佢哋所有人係被趕出嚟。頭先話佢趕到列邦添，我哋等陣睇下點樣去到列邦咁我哋總論一下，以色列人係咪什麼被懲罰？原來神罰人有原因嘅，唔係隨便自己高興嘅所以咧咁咧我哋就嚟睇2段經文嘅申命記，又係申命記，即係摩西嗰陣時已經開始。因為如果你愛耶和華你嘅神，遵守佢道，謹守佢誡命，咁咧你就可以喺你所得嘅地業上邊就得福長久。如果唔係咧，唔聽從咧，唔愛耶和華敬拜別神，咁點
你嘅日子就不長久，你又會滅亡啊。咁以色列人有冇咧？我哋知道冇，哎呀，就唔係拜呢個偶像嗰個偶像，跟住迦南地嘅人家拜佢，跟住尾去拜，又裏邊有好多唔公義啊，好多神歡喜嘅事情，佢哋都做咗出嚟啊。咪仲有神有冇話唔理佢哋？冇，派先知不停派先知，第一個 video 已經講咗神不停咁派先知去，直到最後耶穌再一次嚟警告吓，喺馬太福音23章話，佢話我差遣先知同智慧人文士到呢度嚟，你哋係殺害啲釘十字架，有啲係鞭打，有啲從一個堂一個會堂逼到去另外會堂，話所有義人血歸到你頭上。佢話咧，有一日佢話耶路撒冷耶路撒冷啊，佢話你時時殺害先知要用石頭打死嗰啲神差遣嚟嘅，咁啊，所以你哋嘅家就變成荒場，就留俾你哋啊。咁啊，神呢一早講咗，叫先知又講來講去，講咁耐啊，講咗千幾2000年，咁啊仍然係唔聽話。咁所以咧，神就要罰呢班人，等人知道哦，呢個耶和華係真嘅。我哋現在見到聖經預言應驗，我哋都不得不講下聖經裏面嘅神係真神啊。嗱，咁咧聖經頭先講話以色列人要會喺俾個國家當中俾人拋來拋去，又去到嗰啲地方俾人迫害，係咪？呢個預言係幾時啊？係主前1000幾年，一直由主前69年到咩最後咩啊？最後連耶穌都咁講啦，即係主前大概30年有講。咁啊，有人咧就曾經做過一個將一個 summary，將歷史上猶太人去到邊度俾人驅逐出境啊，俾人趕走啊，唔係話淨係虐待佢哋，淨趕啊。第3世嘅時候就係北非嘅迦太基俾人趕。第5世紀咧，從埃及嘅亞歷山大港又俾人趕走吓。第6世紀咧就喺法國一啲省份。第7世紀咧就喺呢個國家已經不再存在啦，西哥特啊咁就。然之後第9世紀咧就喺意大利俾人趕。11世紀咧就喺德國一個地方。12咧就係12世紀係法國。13世紀係英國。14世紀咧就法國、瑞士、德國都趕佢。咁15世紀就澳大利、西班牙、立陶宛同德國都趕佢。16、17世紀咧就更多啦，什麼波希米亞呢啲細國家，你中亞嗰啲細國家吓，澳大利教皇國已經呢個國家冇咗啦。荷蘭呢啲歐洲啦，荷蘭烏克蘭立陶宛呢啲所有呢啲國家都將佢趕走。咁喺19世紀咧，我應該將呢個整大少少很高啲唔落19世紀嘅時候咧，就俾俄國、波蘭呢啲國家趕。咁20世紀咧就最有名啦，就係納粹點樣殺害猶太人。咁我哋都知道呢件事情好，就係因為納粹殺害猶太人，所以開始有人同情猶太人，先有今日復國呢件事情。咁咧你話哎呀，神真係講得到做得到吓，要搏命去罰佢哋，呢個係真嘅。但係咧，但係神仲係有慈愛，佢仍然應許要保存啲以色列人。譬如喺摩西喺主前1400幾年又嚟又講雖然喺摩西嘅時候已經講明你愛我，你就喺地上長久；唔愛我，唔聽我話咧，就俾趕出去。但係佢再講佢話咧，我仍然要紀念我同亞伯拉罕所立嘅約，唔厭惡佢哋，唔會將佢哋進行滅絕。我冇寫咁多，其實好多地方耶和華仲話，我仍然以永遠嘅愛佢哋，所以讓神立咗約唔後悔嘅，因為講咗好多次咁咧，我哋知道北國就嗰10支派咧，就俾亞述攞咗之後冇咗啦，即係冇翻嚟咁由南國猶大嗰兩個翻咗嚟，呢個我哋知道保存咗啦。咁10支派咧，咁現在有人咧就話呢10支派叫做 lost 10 tribe，即係唔知道去邊度唔見咗呢10支派冇咗啦
但係咧只係佢哋冇走出嚟話我係咩牌，未必知道添嘛。咁但係雅各書話雅各新約時代啦，請散住就係12個支派嘅人安，即係話12個支派都保存落嚟，只係佢哋散住係唔同嘅，唔係個個翻咗嚟。有啲啊唔知喺巴比倫，有啲啊唔知向希臘啊等等不同嘅地方啊。咁所以佢係俾補換翻嚟，呢個我哋可以知道嘅。呢件事情咧，就除咗雅各書呢一節經文提到之外咧，咁我哋仲見到耶穌時代嘅歷史學家呢個 Josephus 約瑟夫啊都提到，佢哋話係呢其他呢啲支派咧，呢十支派人咧就係散居喺不同嘅幼發拉河各個地方啊，散居唔同嘅地方，咁咧就。好多啊，數都冇得數，數都數唔掂，即係好多人啊，就冇辦法去統計咁解啊。咁啊，最近咧又有一個 video 啊，好近㗎，有一個人啊，咁佢哋就最中意，佢係一個 documentary journalist，咁佢最近就出咗一個視頻叫做 Lost 10 Tribes，佢話佢自己揾到晒呢十支牌，咁啊轟動咗一時嚇，個個都好，而我包括我就係好多人都去睇佢嘅 video，但係唔係太過 convincing 嘅，不過好好睇，即係證明仲有好多跡象，12個支派被保存落嚟嚇。咁咧，仲有咧，我哋知道一件事情，1948年，我哋親眼睇住我哋呢一代人親眼睇住以色列人復國。可能你話1948我未出世，係咁啊，但係你總會聽到1948嘅歷史嘛。啊，現在新聞啊書都仲有寫，所以我哋知道上帝話佢保存以色列人，佢冇講大話，佢係信實嘅，我哋可以信得過。咁我喺以色列聖經預言以色列下就淨係主要講到呢個以色列復國呢個問題。OK，就講到呢度，上帝祝福大家，再見，拜拜。